見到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買嘢，我哋困住一個島嗰度。冇事，我要偷雞，我要去呢度瞓覺。我要偷雞呢度好想瞓覺。又同上一次一樣，又有個魔法棒查天氣嘅瞓覺。真咯，但係呢度嗱，我哋免費嘅呢啲嗱，你睇睇呢啲係後面玩具攞，入面咩都冇，入面咩都冇。慢慢放翻好去。呢個聖誕㗎，因為有牧羊人啊嘛。着燈咩都冇。呢個有兩個公仔，我幫佢塞咗入去。有一個呢個，送一個俾大家啦！呢個糖，你哋唔係想要啊？叫人覺得一個，我覺得哥哥嗰個佢送俾我。襟好啲。呢度有兩個手袋，放喺邊啊？個手袋。唔理佢啦，唔理個。我揾到啦！喺呢度，第一就睇下呢度。呢個咩都冇得打開㗎，就係變色嗰隻。你點解唔着音嘅？係唔理佢啊！驚打仗啊！做乜跌咗佢啫？照下鏡，擺上面冇嘢。戒指送一個俾你，要完糖我就送一個俾你。擦唇膏，我亂擦，我都唔識用，我都小朋友啫。收埋佢。仲有呢個。我要裝呢個糖果落去，嗱，呢個俾你。仲有一個呢個，可唔可以咁樣？呢個可以，裝呢個鏡仔，我唔知佢會玩嘅。我未玩，好似冇嘢玩喎，我就拜拜啦。